好啦，嚟啱嚟到書展嘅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中國旅遊嘅攤位啊！咁而家進行緊嘅咧係我哋嘅劉太嘅一個簽名活動啊！咁其實咧今年咧我哋中國旅遊嘅另一邊嘅拍檔啦，因為中國文學嗰邊咧就推出咗一本嘅新書，就係異地異境異情啊！咁就由我哋中國文學嘅創辦人啦，劉以鬯先生嘅一個嘅故事嚟嘅，咁就係佢同埋佢嘅太太啦，劉太嘅故事。咁啊，今次呢一個新書咧就係今年啱推出嘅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買到嘅話，就可以過嚟做個簡單嘅簽名儀式嘅。又喺嗰度幾時咧？機會好難得啊！香港文學咧已經係即將喺8月嘅時候咧，就將會係第500期嘅推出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年亦都出咗呢一個嘅復刊號啦，就即係佢第一個嘅創刊號嘅時候一個嘅復版嚟嘅。咁咧大家咧都可以去到我哋嘅後邊攤位嗰度購買嘅。咁而家咧就係簽緊我哋嘅新書啦，就係異地異境異情啊！咁就係由羅太同埋文科偉先生主編嘅。咁如果大家係中意香港文學嘅朋友咧，就可以過嚟購買同埋進行呢一個嘅簽名活動啦。咁香港文學咧喺香港都已經紮根咗好耐㗎啦，應該係都係由我讀書時期咧就已經係睇嘅一啲文學嘅刊物啦。咁係刊登咗好多唔同嘅同學啦，又或者有好多嘅文人香港嘅文人啦嘅一啲著作。咁而今次嘅新書《異地異境異情》咧，就係關於劉以鬯先生同埋佢太太嘅一啲嘅經歷嘅，亦都有一啲佢哋嘅散文啦。